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朋友仔，你哋好啊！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今集我哋做蟲草花清雞湯菜肉卷。咁而家就嚟做呢個菜肉卷啦。咁話明菜肉卷啦，咁我哋首先就要將呢一個高麗菜、椰菜啦，或者叫做，咁我哋就要小心一塊一塊葉咁樣搣落嚟，要完整嘅，所以要好小心。喺個底度開咗個心先。菌嗰度其實唔緊要嘅，因為菌嗰啲咧佢太硬啦，我哋一間點都係要戒一戒噶啦。咁但係我哋一定要前邊亂嗰啲位置咧，係要保持一個完整性嘅，咁包嗰陣先靚。咁跟住煲一個滾水，將呢啲菜渌一渌軟佢，因為佢而家太硬啦，咁我哋係捲唔到噶，我哋要渌一渌軟佢先至捲得到嘅。西芹嘅話咧，我哋今次係要刨一刨表面嗰陣衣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食落去咧就成個嘴都係嗰陣根啊。咁可以同紅蘿蔔撈埋一齊嘅。啲菜脯我哋亦都係將佢切粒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啲水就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加少少鹽，然之後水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落啲菜葉落去烚一烚。要烚幾耐咧？類似咁樣樣，淋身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就要浸一浸凍水。咁個工序就係咁啦，烚完就過嚟浸一浸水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整呢個豬肉。豬肉咧，我哋就用原味豬肉嘅，我哋要落1茶匙嘅麻油，少少胡椒粉，白胡椒粉都少少，跟住先撈勻佢。鹽我哋係唔需要加嘅，因為我哋菜脯會比較鹹啊。如果你可能想加少少都可以嘅。呢個時候我哋就會加洋葱、其他配料，少少生抽。呢個我哋就擺開一邊，由佢醃一醃味先。咁因為我哋一陣間要包啊，咁呢個菌咧佢比較硬嘅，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用把刀喺度將佢界一界落佢，咁千祈唔好界爛塊葉，盡量攤平塊葉，將粗嘅位置界一界啫。咁個底呢度咧，你收唔收都冇所謂嘅，因為一陣間我哋會捲咗入去啊，咁所以其實咧就唔會割噶啦。如果塊葉太大咧，可以收一收。我哋如果捲嘅話咧，啱啱切個位係外邊嘅話咧，就反向底，我哋要用入邊開始捲，落大概斤半啦，接入嚟，跟住開始捲啦。最後收尾係紮住佢嘅，即係就咁樣樣。因為本身塊葉我哋渌完咧，佢係已經軟咗啊，咁佢就唔會再彈翻開噶啦。咁我哋就咁樣樣紮住佢得噶啦。咁就大約係做到8個嘅。咁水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啱啱包嘅菜肉卷擺落去蒸，蒸佢大約10至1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呢邊就已經15分鐘啦。咁我哋打開睇睇下。咁樣見得蒸得佢七七八八噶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轉移過去落隻碗嗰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頭先熬完嘅清雞湯攞約1碗嘅份量倒入去，咁跟住然後加蟲草花，咁喺呢個時候就可以落鹽去調一調味嘅，然之後煮一煮佢。咁呢個我哋先煲滾，之後然後又係細火。等佢慢慢咁熬煮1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而家就夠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嚟睇睇啦。咁呢個就煮咗15分鐘噶啦，加咗蟲草花。咁之後我哋就會將佢加落菜肉卷嗰度嘅。咁一樣咧都要過一個篩嘅。咁剩低嗰啲蟲草咧，咁我哋會另外擺開佢一陣間裝飾用嘅。咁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呢一個就要包保鮮紙。
咁可能有人會問，點解我要冚保鮮紙落去蒸呢？其實因為我唔想嗰啲水蒸氣呢，啲水珠滴晒落個湯度，令個湯個味減咗啊！然之後攞去蒸。咁我哋而家就需要蒸佢15至20分鐘嘅，轉做中火去蒸。就先拆翻個保鮮紙出嚟先。我哋就加翻啲蟲草擺面做裝飾。咁呢個蟲草花清雞湯菜肉卷就完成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切開嚟睇睇，撥開啲蟲草先。俾大家望一望，入邊嘅豬肉餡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